問候我，難鬼你仲有膽過嚟見我其實使咩咁嬲啫？其實官王今日特登嚟拜候你咧，使咩今日落得咁交關咧？姜同僚，我都驚破。姜同僚，希望你能夠念在君臣一飯，就無謂即怒氣得咁交關啦。哦，而家就話嚟向我求情咁話，當日我俾人蒙冤，你做過啲乜嘢事啊？我做過咩啊？你聽信讒言將我蒙冤，嬲起上嚟啊！你而家仲喺度鬧，斬！我今日衝鋒一怒，金蛇魔歸我控壇，夜到分軍英能打客，莫再看我浪圈埋，搖左右，推山前，將武王仇殺。我見了分家軍要佢低頭受斬，你莫過火為相勸啊，咁就自己啊麻煩。若果你是君飯咧上，你個名譽就會受摧殘啦。火遮眼啊，火遮眼，你今日到來求歡辦，可惜我今時未去黎明摧殘，我要將你一番折磨，來惡辦，受恨恨記心間，我睜拋眼安那龍牙。
來中何人勝空眼？書上有言勸間你和我還還在此間，你要君王嘅手啦！真係真咧慘！若果你要君王斬殺，真係將我先斬啊！為啊！今日得報山河，有冇各位英傑路華山啦？我哋成功之後，我今如願逼可來錯信奸非，用到只有今時得咁慘啊！我呼天錯地十間我恐怖係人都知㗎啦，蘭兄，勞煩你為我取出一杯神龍送上去吧。係敬俾你嘅，分軍開嚟，運你個將，你憑咩企喺後面啊？嚇！我有兵㗎嘛，國破家亡你有兵，咁我國破家亡，我有秘書㗎嘛，我秘書嚇，走投沒路咧你，開嚟，哦，你背頭拎住，你而家驚？你真係點對我？我要你飲乜呢杯酒？你夠唔夠膽飲啊？當日我俾人蒙冤喎，你夠唔夠膽飲啊？飲咪先飲啦！我聽日啊，我跟住你即刻飲，飲唔飲？即刻飲，飲啦！飲啦飲啦！我陪你。飲完啦嘛？主上你你幾多時辰？你死未啊？主上，我未死，我都未死過。你放心，冇咁快死，我要慢慢折磨你哋先死。當然啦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九號長川號顏酒啊！當然唔係啦。七步含笑釘，七步就迷魂散，半步就含笑釘。所以話你咧，好心你哋啦。船頭驚鬼，船尾驚賊。你以為我真係俾杯毒酒你飲咩？雖然你只不過係無道嘅昏君，但係啊，你只不過係被人唆擺、傾身讒言。呢杯酒係冇毒嘅，冇毒嘅。你哋無話衰夜喊，何用飲啊？我今對你再三為何山計，真可嘆你不應把那奸山，為國家美解救民難。今番到我，今番到我心中長嘆。嗱，軍軍一開嚟，你真唔驚喎，成日企喺後面。你若果想我幫你恢復山河，並唔係冇辦法，只不過我係有條件㗎。有咩條件？若要我復河山，條件一條，你
時不許你多言，聽真我説話來變監啊！國難正當頭，可恨那奸臣將我來權限，你應該要回朝肅監令，便要誅奸他。第二件。痛苦，心中長嗟嘆，水災天災與人禍，你萬萬不能旁觀鎮守，來嗟嘆。條件第三條啊！就貶往民間，我要你將他尋回，將那西風娘娘來處辦，再將那國將來殺害。個個聽我説話，逆耳中橫，我所講句句言詞乃屬真。好讓你不聽我言，須問斬，諗清諗楚就答覆我。否則我不隨你回去，公為內隨奸。佢三條條件，孤王可以應承，唯獨是我都唔知皇后去咗邊處。